有啲嘢我想请教你。 咩人？ 咁目无法纪，咁冇人性， 咁冷血， 拉晒佢哋咪天下太平咯。 你点睇？ 冇点睇， 可能真係同你有仇呢。 你班仆街，做嘢咁高调，一定出错，更有信心。 我哋出得嚟当差嘅，边系惊得咁多啊？ 边个濑嘢，耶稣都冇面俾啊！你哋而家好似送殡多，睇边个送边个。